喺你參加《中年好聲音2》嘅時候咧，咁就當時我知道你就有一啲糖尿病嘅眼疾，咁啊令到你係睇嘢視力就係有問題嘅。咁但係經過一段時間咧，你而家係我知道你係好翻晒嘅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分享少少啦。嗰陣時咧，我係糖尿上眼嘅，如果大家記得，咁我右眼係盲咗嘅，盲咗4年咁耐。咁左眼喺臨比賽之前咧，都開始出咗事，有朝咧我多條線啊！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微唱啊，有利是，多謝啊，多謝。幾好多謝青雲海鮮酒家啊！咁我繼續講埋落去先。咁多咗條線之後啊，我知嗰個線咧係會越撐越大，到撐到咁上下咧，我就會連左眼都會盲埋㗎啦。咁我嗰陣時真係好驚啊！咁我就話，不如我退出啊，我退賽唔玩啊！咁我女啊即刻勸我話：爸爸做咩你唔玩啊？咁難得你先入咗100強，你應該話俾人聽啊！係啊，我唔記得同大家講，我係一個作曲嘅人嚟㗎。以前電視劇有一套叫做《天地豪情》嘅主題曲啊，説天説地説空虛就係小弟嘅作品嚟嘅。咁我應該趁呢個機會去介紹俾人聽。你識作歌啊嘛？我女同我講。咁仲有啊，我就同佢講話，好醜樣啊！我咁樣我驚人哋笑我。咁話爸爸有乜咁驚啫？而家你參加呢個比賽叫中年好聲音，又唔係中年好靚仔，你應該放開呢啲嘢嘅。咁佢教翻我轉頭喎，於是我就鼓起勇氣去參加，估唔到參加咗之後，有人睇到電視幫我，嗰個就係好出名嘅眼科名醫林順潮醫生，佢答應幫我去醫我眼疾，喺國內做咗個大手術。結果咧喺近住聖誕節嗰年嘅聖誕節，差唔多12月15號，我最記得做咗個大手術之後咧，我就重見光明，好似而家咁樣，見到大家一齊。呢個係真係唔容易嘅，因為我亦都大家可唔可以俾啲掌聲佢啊？因為我一直見到佢咧好勤力、好努力。其實我都好勤力嘅人啊，我覺得佢仲勤力過我。佢真係好中意唱歌，亦都係好有熱誠。咁啊，永遠喺個台度咧就精精神神，呢個係好難得。多謝多謝阿 Chris， 多謝你，雪妮姐，你哋俾咁多機會俾我。唔好客氣，多謝。希望你今晚帶俾多啲歡樂俾大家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多謝大家帶嚟嘅首歌交台俾你先 ，OK。好啊，咁我唱。